最近咧分享一下就係關於嗰個身份證。以往我哋接姐姐飛機去到港嗰一日咧，我哋就已經係會接完飛機同佢去做驗身，做完驗身之後咧，我哋就帶姐姐去做身份證㗎啦。但係最近咧就真係冇晒檔期，我哋而家9月份 book 嘅咧都要 book 到11月底先有期做身份證。咁做身份證咧，我哋都係會幫姐姐去 book嗰個檔期嘅。咁到時咧就會通知僱主啦，嗰一日俾姐姐出嚟做身份證啦。咁我哋會帶姐姐去嘅。咁做完身份證之後咧，姐姐會簽翻一份授權書。到時咧就係我哋公司有員工咧負責去幫佢攞張身份證。攞完張身份證咧，我哋會寄去僱主屋企俾姐姐嘅嚇。咁就姐姐只係需要出嚟一次做身份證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哋仲有啲咩想問嘅，隨時歡迎留言喺我哋個小紅書嗰度，我哋都好想知道你有咩問題，我哋盡量去幫你解答咯。Thank you。最近咧分享一下就係關於嗰個身份證。以往我哋接姐姐飛機去到港嗰一日咧，我哋就已經係會接完飛機同佢去做驗身，做完驗身之後咧，我哋就帶姐姐去做身份證㗎啦。但係最近咧就真係冇晒檔期，我哋而家9月份 book 嘅咧都要 book 到11月底先有期做身份證。咁做身份證咧，我哋都係會幫姐姐去 book嗰個檔期嘅。咁到時咧就會通知僱主啦，嗰一日俾姐姐出嚟做身份證啦。咁我哋會帶姐姐去嘅。咁做完身份證之後咧，姐姐會簽翻一份授權書。到時咧就係我哋公司有員工咧負責去幫佢攞張身份證。攞完張身份證咧，我哋會寄去僱主屋企俾姐姐嘅嚇。咁就姐姐只係需要出嚟一次做身份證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哋仲有啲咩想問嘅，隨時歡迎留言。